生蠔10蚊一隻，哦，後邊10蚊隻。咁啊，包括對面，我哋上次去過呢一間，我哋上次就去呢一間噶啦，都仲有位嘅。不過你又諗下6蚊隻係嘛？5蚊隻係成日講6蚊嘅。嗱，譬如話呢個咁啊，80蚊一份 OK 喎。一份咪你見到咁多隻啦，12隻咯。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啊，東涌啊，我哋已經係第2定唔知第3次嚟呢度啦。點解成日嚟咧？好玩啊嘛咧，又可以蛙艇仔啦，係嘛？呢度咧就係吉祥圍民族風情館啦。咁啊，之前都同大家入過去，今日就唔入啦。嗱，而家呢個鐘數咧10點都未夠，我哋咧喺屋企輕輕食咗早餐啫。咁啊，如果等陣我哋見到有啲早餐食嘅咧，就會買啲。咁啊，我哋喺度食完嘢之後咧，就會再過去14涌嗰度食海鮮。咁啊，我哋先喺度行下先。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因為近期咧，我去得啲市集啊、市場太多啦，買咗好多餸喺屋企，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應該唔會買餸嘅。不過如果見到有啲海鮮係抵買嘅，我哋係會出手嘅。嗱，我哋一嚟到啊，見到阿姨喺度賣生菜。不過咧，我哋因為屋企實在太多，咁同埋呢度咧，應該嚟講，我認為啊，喺東涌附近比較熱鬧嘅地方嚟，再嚟喺對面仲有一個墟添。咁啊，嗰度哇，嗰度我認為係我行過咁多個墟裏邊啊，真係算數一數二咁熱鬧㗎啦。咁啊，佢好似係16墟嚟嘅。除咗墟以外咧，其實呢度嘅市場都大。就算冇開墟嘅話咧，嚟到呢個市場都好多嘢買嘅，好多嘢買。就算，所以我哋今日過嚟就係咁解啦。就算冇開墟冇問題嘅，市場咧水果前邊我見到老細喺度批緊嗰個菠蘿啦。喂，呢邊啊賣香開心啦，係嘛？士多啤梨啦，呢邊啊全部都係水果啦。嗱，個老婆咧話住唔買，我哋又睇啱咗啲楊桃啦，係嘛？女買楊桃。我幫我咁啊，公公嗰啲啊，好啊，幫我執。嗰啲有包住嘅。另外集到你就一啲。哦，阿姨拆緊落嚟呢度嘅啫。楊桃呢啲食多啲唔怕嘅，冇乜負擔。好，夠啦。入翻食啊！呢隻靚啊，咁啊加埋呢隻，你加埋呢隻，佢話呢隻靚。冇啲嘢，買啲早餐我食咗大家。我邊早餐啊？即係買啲。嗱，又攞個秤砣出嚟。冇啲包個許晒大睇。咦，你唔好攬住啊！10蚊你靚女。嗱，話咁快咧，楊桃10蚊雞，靚唔靚啊？包晒袋咁嘅喎。2個半嗰啲就生得奇怪啲，呢啲啊隻都好整。哦，好整齊喎，係喎，好企理喎。咁啊又有個袋包住下咁嘅喎。我再嚟呢度仲有番薯，番薯買唔買啊？琴晚我哋去西朗市場啊，心急就冇買到番薯。咁啊，因為當時咧其實已經預感到咧，去食社嗰度啊，會好爆棚要等位㗎啦。咁啊不幸嚴重啦嚇。咁所以咧有幾樣嘢真係要買嘅，楊桃係其中一個啦。紅蘿蔔仔我哋都會買，咁啊仲有番薯都諗下，因為呢啲咧其實你係擺得嘅。嗱咁然之後咧已經有蝦賣啦，嗱仲有蜆肉啦，隔離呢度又係一啲小龍蝦添喎。呢度啊市場部分咧，嗱呢一種咧就係農戶阿姨自己攞出嚟嘅，嗰啲菜係岩慘嘅。再嚟啊生蠔啦、龍牙豆啦、蓮藕啦，因為南沙咧始終鹹淡水交界，佢好多嗰啲叫做咩鹹淡水交界嗰啲地方啦嚇。所以咧佢啲農產品啊，種瓜果啊、徑類呢啲咧特別多。嗱又見到紅蘿蔔仔呢啲大隻啲啊，我哋想買啲細啲嘅。嚟呢邊咧就有好多水果啦，連龍眼我都見到啦，枇杷果、牛奶棗話6個8貴喎嚇，砂糖桔都仲有。咁啊砂糖桔咧同菠蘿咧能夠同時出現到嘅時間咧，就真係只有呢個3蚊雞一斤。咁啫嘛，咁大個嘅我就話冇長得。阿姨呢啲咩菜嚟嘅咧？呢啲係薄荷啊，係嘛？哦，薄荷。一日喺度8蚊雞。我哋又科普一下，呢個咧就叫車前草，1蚊雞一紮啊，利尿啦，去濕啦。原來阿姨拎住嗰啲係利尿，係啊，啱我。哦，嗱呢度有腸粉檔啦，但係咧嚟到東涌呢度咧，呢個市場有個少少嘅問題咧就係咁嘅，佢嗰啲早餐檔咧係唔多㗎嚇。東涌市場萬都諗唔到啊！東涌市場原來係有室內部分嘅，我哋都係真係今日先知啊嚇。咁啊呢度啊賣雞啊、水產啊各種都有啦。
咁如果係買菜咧，其實真係推薦翻外邊嗰啲農戶阿姨嘅，啱先嗰啲生得岩岩殘殘嗰啲咧，喂呢度話賣雞嗱，不過市場室內都 OK 大嘅嗱，雞檔大家都見到有咁多檔啦，係咪先？然後仲有啲八爪魚、墨魚啊、魷魚筒啊，各種都有。咁啊細紅衫魚啊、黃腳臘啊、帶魚啊，呢邊咧繼續都係雞嘅，多嘅喎啲雞檔，不過咧冇明碼實價。咁啊哇呢度啊水產啦嚇，咁啊買水產等我老婆睇下咩價錢先。我哋買咗就會過14涌嗰邊加工嘅，呢度抵買過嗰邊好多嘅。得喎。得可以。好啊。40蚊斤啊嘛嚇，呢個可以。嗱，我哋一入到嚟咧，40蚊斤大羅氏蝦，得喎。可以。抵買啊！嗰啲蝦大隻㗎，係咪先？個袋大啲，不過呢啲問題唔大嘅，係嘛？你抵就得㗎啦。不過再嚟啊！如果呢個季節咧，啲蝦多喎。我今朝咧睇博主啊講去沙縣市場買海鮮，咁佢話咧呢個時節入手咧係抵，因為啲旺季又過咗啦，旺季又未嚟啦，咁啊所以食海鮮就平啦。嗱，再嚟咧絲堪又有呢個應該係沙貝嚟，連隔離咧大閘蟹都賣緊啦。嗱，譬如呢啲大羅氏蝦又係次次我哋啱先嗰種嘅，不過買咗冇辦法啦。我哋經過呢度咧，仲發現呢啲大粒豬肉丸喎，咁大粒嘅喎，現場製作好喎，豬肉你睇下嗰啲末就知啦，因為現做現賣牛肉牛肉嚟嘅喎，但睇上去啲色水咁樣嘅啦嚇。我亦都有豬肉丸賣嘅，嗱呢個啊28蚊斤，牛丸58，仲有墨魚丸各種咧，響力10蚊盒。哇！嚟到裏邊都多蔬菜賣嘅喎，真係琳琅滿目都有喎。呢個係咩咧？呢個真係唔知係咩。再嚟呢度又有豆腐賣，買杯豆漿啊，豆腐花豆漿，我要豆腐花，你要豆漿係嘛？好啊。嗱，全部做豆腐嘅，我哋又買咗個豆漿豆腐花，係喎，好有豆味喎，真係唔同喎。睇唔到我樣啲，好有豆味係。嗱，呢度咧就係啱先我哋入去市場裏邊啦，我哋又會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之前咧，我哋曾經喺度買過一個咩紅豆餅嘅，咁如果今日見到咧，都可能會再買。好似轉右定轉左啊？轉右啊！紅豆餅係。嗱，我哋食就唔食啦，因為飲咗豆腐花。原來呢度都有拉腸粉嘅喎，同埋都 OK 熱鬧嘅喎。好似嗰陣夏天經過，而且呢度係潮汕石磨腸粉喎，咁啊隔離咧就湛江石磨腸粉。嗱，上一集咧，我哋喺從化嗰度咪同大家講過嘅腸粉咧，確實係我哋廣東人民咧最喜愛嘅一種食物啦，真係嘅。即係你話雞，有啲地方唔中意食雞，潮汕嗰邊其實好似唔係好中意係嘛？但係腸粉咧，基本上即係真係成個廣東省你都係可以揾到唔同種類嘅腸粉出到嚟咯嚇。豆腐花食完啦。咁我哋繼續買啲水產，咁啊見到呢度都係蝦，啱先買咗唔買，咁啊再嚟咧，啲肉粥好靚喎嚇，可能我哋會買啲貝嘅，咁啊再嚟咧，通常佢哋加工呢啲都係咁樣㗎，按人頭計數，但係咧你就要叫一份佢哋嗰啲小炒啊、炒菜嗰啲咁樣咯，其實唔會好貴嘅，所以咧既然佢係按稱重嘅咧，我哋又唔使驚話一隻大閘蟹10蚊，買大閘蟹咧就仲可能平過個加工費咁，呢一種就唔會嘅。好，咁我哋繼續行，但係啱先咧，我哋諗住揾嗰個餅啊、餅鋪啊，好似冇咗啊，好似係呢幾格啊，前邊藍色衫哥哥嗰度啊，大方餅業，睇下有冇先，紅豆餅好食，其他咧就我覺得一般啲啊，即係比較普通咯，嗱就係呢一檔啦。咁我哋上次食嗰個醬香餅嘅，就真係唔夠佢哋自己嗰啲紅豆餅好食啦。老細就喺裏邊煎緊嗰啲紅豆餅。嗱，佢有2個口味嘅，咁咪我哋要一樣一個啱煎好。嗱，分開裝。咁然之後咧，2個5蚊雞，即係新鮮熱辣，而家未食得住啊，要攤凍下先啊嚇，正，等我拎啦，你啊！新鮮熱辣，呢度又見到紅蘿蔔，不過呢啲唔係細嗰種啊，後邊白芥菜過半咋，
即係能夠與之匹敵嘅咧，就真係翻到去西朗或者中市㗎啦啊！呢度嘅價錢，因為佢夠多啊嘛。嗱，呢個位置最嚟，仲有好多魚乾啊、蝦毛啊，呢邊啊揀緊粟米啊，之後咧前邊仲拎咗兩隻雞出嚟賣添。呢啲雞靚喎，麻雞啊，係咪叫做？仲有粟米5蚊3個啦。嗱，呢條路咧就係成個市場裏邊最熱鬧嘅一個地方啦。又有擺喺戶外嘅，擺喺地下賣嘅，農戶阿姨攞出嚟嘅，又有室內市場㗎，又有嘢食，又有豆腐花賣。嗱，呢個咧就係我個早餐啊，有一半咧個老婆食咗佢，咁啊搣嘅，咁啊。大家可能覺得奇怪啊！咁佢裏邊咧係啲韭菜同埋雞蛋嚟嘅，大家可能覺得奇怪，點解好似唔係啲廣東菜你哋都中意食嘅？其實咧佢就傳承咗一個廣東菜一個精髓，就係新鮮。佢啱啱新鮮煮好嘅，嗱就係咁啦。佢外皮咧係啱啱煎好嘅，啱先熱到不得之了，搣唔開。咁然之後咧裏邊係擺滿呢啲生滿呢啲韭菜啦，同埋雞蛋。咁至於個老婆咧，呢度仲食緊啊紅豆餅。其實我中意紅豆餅多啲。咁啊，你食？唔食啊！我食咗呢個先。2個半銀錢一個，係咪好抵食咧？咁我一日早餐啊，整杯豆漿，豆漿係2蚊啊，係嘛？加埋呢個5分雞都唔使，性價比高啊！佢最精彩嘅地方咧就係嗰個皮嘅。啱先我哋都睇見㗎啦，嗰個老細咧咁樣攤張餅上去煎。北方整麵粉好啊嘛，我哋係煮啲新鮮嘢叻嚇。我哋食完之後咧，繼續往前邊進發。我哋而家就係趁墟咁啊！既然都嚟到啦，帶大家過去睇下，都係嗰句咧，應該冇乜嘢賣嘢啊！咁同埋咧，而家時間尚早啊，10點4個字。咁啊，如果而家去海鮮市場嘅話咧，未免早。正喺我仲未食呢個紅豆餅嘅時候咧，發現呢個咩啊？東涌墟場竟然變成咁嘅嚇，冇晒喎！原先咧擺到出嚟呢度啊嘛，擺到出嚟呢度㗎。依家咧就變成咩話園林式創業中心啊！就係咁啦，一個咁好玩嘅墟場就變成冇計啦嚇。原先呢度擺到滿晒啊，呢度咧全部入唔到嘅。好，咁啊宣佈呢個東涌墟就到此結束啦嚇。咁啊我哋冇，因為佢一搞呢啲咧，嗰啲阿婆啊，嗰啲人氣啊，嗰啲咧呢啲啊，佢就唔會嚟擺噶啦。咁啊好在就係擺翻得過去嗰邊東涌市場咯，所以怪唔得啱先嗰度咁熱鬧咧，應該就有原因嘅。嗱，原先就係呢個位置啦。我哋仲記得行到去後邊咧，買嗰啲嘢食啊，買雞啊、剩啊嗰啲咧，依家變咗擺咗2部大巴，阿姨啊喺嗰度前邊賣嗰個賣蔗。我而家企到呢個位置賣氣球，變成呢啲咯，睇下有冇呢啲。我翻去龍津路市場好過啦。咩車尾？你係都要人哋嗰啲當地嗰啲車尾箱集市咧，係一個疫情下嘅產物嚟嘅。喺疫情係好需要，但係疫情過後咧，其實係好一般嘅。大佬，因為點解咧？車尾箱集市你唔使室內食啊嘛，即係叫做戶外叫做食少少嘢咁，大家開心下咁啫嘛。頂而家嗰啲餐廳，琴晚大家睇我條片都知啦嚇，全部都滿座嘅。邊個仲車尾箱集市啊？同以前比冇噶啦。你係而家再新整喎，嘥氣啦！你係原先都有場地。集市係整成一個類似，係啊，商鋪啦，你當。商鋪啊，即係梗鋪咁樣嗰啲，咪嘥氣啦。經過咗差唔多成個鐘頭嘅車程咧，我哋就翻到嚟呢個南沙14涌啦。咁話說係咁嘅，我哋係咁玩嘅，我哋嚟過呢度好多次，好熟噶啦。你喺14涌嗰個市場買海鮮咧，就有啲抵，有啲唔抵，不過大多數都唔抵嘅。咁咧，你係可以去到後邊嗰度去佢哋叫做村民嗰度買海鮮，嗰度係抵。不過咧，村民嗰度咧就有個問題，就係佢唔知有冇開檔嘅。咁所以咧，啱先我哋買咗啲蝦攞埋過去，咁然之後咧喺水產交易中心嗰度咧就買生蠔咁就最好啦。而且咧呢條停車係唔使錢，前邊呢個阿姨咪賣嗰啲豆腐花啊、剩下嗰啲，咪就係呢條街咯
就係啱先喺嗰度過嚟嘅。嚟呢度已經見到又有羊肚啦，係嘛？如果啱先你又冇去到嗰個東涌市場，咁啊嚟到呢度你一樣可以買啫嘛嚇。喺呢度一路過去就已經係水產中心嚟㗎啦。呢個推薦係咪好好咧？係經過食過好多次，嚟過好多次咁樣得出嚟嘅經驗嚟㗎。呢度咧就係新墾綜合市場，咁啊一樣都係會有好多農阿姨攞啲菜出嚟擺賣嘅，又有番薯嘅。咁正前方就係14涌水產中心啦。咁我哋上次係坐喺嗰個涌邊嗰度食㗎嚇，係啊。咁然之後咧嗱，呢度咧就係我啱先講，唔知有冇啲阿姨攞出嚟擺賣嗰個地方嚇，有你就可以喺度買。嗱就喺呢邊啦嚇。咁啊呢邊有你就可以買，咁啊因為咧嗰啲阿姨咧攞出嚟嗰啲咧唔係話日日固定會有㗎，咁你要撞手神啦嚇。咁而且呢條街咧一樣係會有好多水果賣嘅，香蕉啊幾勁嚇。我哋都見到好多人啊，好似我哋咁醒目嚟到呢度買。前邊有幾檔賣水產嘅，都好係梗檔嚟嘅，好似係。嗱呢度咧就係水產街，新墾呢邊嘅水產街，嗰邊咧就14涌嘅水產批發中心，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啊嗰邊咧老實講就企理啲嘅，你買龍蝦剩啊嗰啲嗰邊都有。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就好似我哋咁食到呢啲比較平民化啲嘅，呢度好嘅花甲嚇，18蚊一斤，要一斤花甲，買咗一倍啦。咁啊蝦都係呢度平，咁啊大家係知道啦，不過爭少少啫，冇所謂。嗱再嚟呢度咧又有幾檔咧係好值得出手。上次咧我哋趁住收市時間啊嚇嚟到呢度，哇肉蟹喎，嗱肉蟹啦同埋生蠔10蚊一隻，後邊10蚊隻，巨到定係炒聖子啊？巨，呢個又好似巨咗啲喎。仲有5蚊一隻嘅生蠔。未開嘅，烚就係啦嚇。幾錢啊？7蚊隻。我記得啦，上次應該係喺呢度買過嘅，又係好抵買嘅嗰啲蟹啊當時。咁啊依家咧就唔係蟹最靚嘅時候，咁啊冇辦法啦。嗱我哋咧終於咧就喺度揾到檔生蠔現開嘅。咁啊10蚊4隻就有，就細隻啲嘅，大隻嘅咧就5蚊一隻，即係一單就60蚊。咁大隻？大底咁大隻喎嚇，呢隻應該幾錢啊？唔知5蚊啊哦。咁而且咧好處就係現場開，唔得唔收錢。開咗最大嗰隻啊，咁交關嘅咧。40蚊怕咩要啫先啊？哦，我哋揀好未㗎？冇。揀咗幾隻揀？老闆自己揀定係我哋？物離開啊，包包幾買多啲。你睇下幾大隻？咁交關嘅咧，啲老蠔嚟喎，大隻喎。咁細揀？幾大隻？幾離譜？30蚊一隻啊？唔係啊，係6蚊一隻啊。5蚊啊嚇！嗱啱先我係影唔到啊，太多客人啦。老細揀嗰啲咧就肥啲嘅，我哋揀嗰啲就得個殼大嘅啫。老細話得，你揀呢隻都得，我老婆揀呢隻好大殼㗎。咁一開出嚟又真係唔夠老細揀啲肥都可以，但係點計你都5蚊雞係咪啊？嗱呢班靚女咧仲喺度揀緊呢啲唔知咩魚啊，3蚊一斤。好，嗱我哋啱行過啊，阿姨平啲俾我哋5蚊雞，常幸運地今日咧好容易揾到位嚇。咁咧就我哋係坐喺呢個戶外呢部分嘅。其實咧，如果係早幾日咧，呢個位就幾麻煩嘅，因為熱啊。但係咧，非常好彩地咧，今日有冷空氣啊，已經有陣涼風。今朝咧，我哋過嚟嘅時候咧，個老婆仲話死咧，個天好陰。好陰就啱啦，出行熱頭你坐呢度啊，食完就飽晒啦嚇。不過咧，即使而家廣州旅遊業咁暢旺都好啦嚇，好多餐廳滿座。不過咧，嗱大家睇下，其實都仲有位嘅。咁啊，包括對面，我哋上次去過呢一間，我哋上次就去呢一間噶啦。都仲有位嘅，你話哎呀我坐室內嘅要，咁你咪等等咯。其實咧室內都有位嘅。嗱，我哋咧就落好單啦。咁咧佢哋呢度收費係咁嘅，同其他一樣，一個人頭就收10蚊嚇。咁啊茶位未計啊，茶位都要收錢嘅。然之後咧菜式就你食幾多都係你嘅啦。喺佢哋範圍裏邊，譬如話花甲佢係用豉椒炒嘅，譬如話蝦咁啊白灼啦嚇。咁啊，如果係生蠔咧，你要炭烤3蚊一隻，我哋梗唔係炭烤啦，我哋用蒜蓉蒸嘅。
就包埋嘅嚇，你食60隻都係咁嘅價錢嘅啫。咁啊再嚟，仲有咧蓮藕就係必點嘅。嚟南沙梗係要食蓮藕啦，係嘛？2個人整個蓮藕煲，粉唔粉啊？嗱，我夾住咧就已經覺得好粉啦。佢係炆得好腍嗰種嘅，佢咧呢個中間呢啲窿窿咧，嗰啲管啊都出到埋啊，係嘛？幾靚！南沙蓮藕出名啊！南沙邊度蓮藕出名咧？就係新墟啦。呢度咧就係新墟啦。咁咧出名就係個軟粉糯，咁然之後咧仲有蓮藕香味，得唔得？燒肉啊炆燒肉係一個最佳配搭嚟嘅。係啊，幾好食啊！你有嗰啲絲，呢就算係蛋錢菜都好好食。所以嚟呢度一定要食蓮藕。嗰啲燒肉嗰啲味咧入咗個蓮藕度喎，即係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咁啊蓮藕咧粉粉地嘅，好飯好啊！咁多燒肉。而且咧蓮藕好啊，涼血嚇。而且咧裏邊澱粉又夠高，哇咁難夾嘅嚇。先從生蠔開始食起係嘛？我揀隻大啦，咁我揀咗呢隻咧，已經係蒸好之後最大呢隻㗎啦，好似蒸得過咗火少少係嘛？不過你又諗下6蚊隻係嘛？5蚊隻係成日講6蚊嘅嚇，咁同埋咧始終可能太多人啦，係啊，嗱睇個殼幾誇張，咧就蒜蓉蒸嘅嗱，呢啲新鮮生蠔咧個殼係咁樣嘅嚇，嗱佢係可以咧黐住喺上邊嘅，你係要花費一定功夫先至可以將佢取落嚟嘅。哇！你睇下，呢個蒜蓉好味，佢唔會多油嘅喎。大家睇下，佢係蒸嘅蒜蓉，但係咧絕對唔會話好多油嘅。不過食喺個口裏邊咧，好重嗰啲海水味嘅係有。如果係烤就貴啲，烤貴啲，烤再俾多5蚊好似。唔係3蚊一隻。我俾咗3蚊。半隻雞。大唔大隻？都大隻㗎。只不過蒸好咗，縮咗水嘅。蒸咁，但係你要咁諗啫，因為始終呢一貨唔係佢哋嘅，自己啫。咁你梗係蒸過咗，好過蒸唔熟。到時有乜嘢計邊個數？又貨係自己嘅，咁就話啫，大佬啊，係咪先？但我咧好中意佢啲蒜蓉。又唔會話好鹹嘅。如果咁大隻生蠔啊，喺廣州嗰啲飯店啊、餐廳啊，驚人喎價錢。咁但係佢會洗乾淨啲啊，處理好啲嘅。老生蠔，嗱接落嚟到啲蝦啦，揀隻大嘅啦嚇，軟殼嘅喎，少少啦，又唔算話好嚟。咁譬如話呢一隻咁，又唔係隻係。啱嗰隻退殼。係。因為咧，我哋上次喺東涌市場嗰度買過嗰啲大閘蟹又好抵食，所以今次我哋係翻去嘅。咁啊，你唔係話次次咁好彩，加之咧我哋又唔係熟手，又唔係話好在行。嗱呢個咧就有少少軟殼啦，係嘛？都新鮮係嘛？咁都好啲，最怕唔新鮮。蝦咧就剝好啦，試先啦嚇。蝦肉嘅份量就肯定冇問題嘅 size。蝦肉都新鮮嘅，咁但係應該咧唔同我哋喺嗰度買完保鮮呢個應該冇乜關係嘅，因為嚟到我哋開魚車都見到啲蝦喺度跳嚟跳去嗰啲聲。嗱，老婆揀到呢隻有膏喎，唔係隻有，大部分都有係嘛，細隻有啊。嗱，經過今次之後咧，我對羅氏蝦有多一層認識。譬如話呢一隻，大家睇下，佢呢隻都係羅氏蝦，呢隻都係啊。佢咧唔似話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個身好似呢啲咁細㗎嘛，佢呢係大啲嘅，因為退過殼啊或者時節各種原因啦。咁如果咧講最接近以前爽肉嗰啲咧，應該就係呢一隻嘅，呢隻就應該冇咁爽嘅。咁就應該唔係話個老細啊、啲貨啊剩啊，其實呢個季節都係咁噶啦，係嘛？咁啱遇上佢哋退皮嘅季節，咁啊新鮮就肯定係新鮮，都多高啊！隻都咁多高嘅，點解會？嗰個我呢隻就冇彩，老婆揀真，隻都好多高。嗱喺白飯啱到嘅時候咧，炒聖子亦都嚟咗啦。呢度啲炒聖子幾好食嘅喎，
哦，上次係食對面嗰檔嚇。好忙啊！呢度咧真係風景一流啊嚇！你啊坐喺呢度咧，而家開始有啲風啊，有啲海風吹埋嚟，呢啲啊真係海風啊！咁然之後咧，熱頭咧又收咗喎，正啊嚇！我食花甲。哇，好味，有鑊氣味啊有。究竟咩係鑊氣味咧？嗱，溫度要夠，嗰啲豉椒呢啲啊，呢啲炒咗嗰啲味咧，有陣燶燶地嗰種味。嗱，花甲咧就唔算話好肥嘅嚇，咁但係有時候咧花甲咧你又唔係淨係食個肥嘅。咁咧第一嫩口，千祈唔好有沙；第二一個炒嘅嗰個味道，咁你有少少豆瓣醬睇得出。食個最平最靚應該就喺惠州嘅，但係即係你要睇時間㗎嚇，有啲時間係冇咁靚嘅，冇錯。呢個餸飯又好，嗰個餸飯又好，呢個咧就唔係隔離餸飯嘅。但係如果講到最滿意咧，我反而係隻蝦，佢咧啖啖肉啊！眾所周知我中意食蝦㗎啦，雖然唔係最靚嘅時候都好啦。咩啊？但係咁靚嘅環境咧係要付出代價嘅嚇。而家咧開始有毛毛細雨，我張筷子喺呢度。啱先咧我就褪過張台啦。我啱先食緊嗰隻蝦咧，揾得翻啦喺呢度，快食啦！食完之後，如果冇落雨，我哋再帶大家喺附近行呢隻蝦留翻俾個女嘅。咁啊，接落嚟咧就到水果時間啦。大家奇怪個洋葱點解咁嘅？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冇刀仔，有刀仔你梗係好斯文咁搣咗佢咧。冇刀仔點辦咧？撩邊點辦咧？一係你吞咗入肚，一係咧就攞牙咬，係嘛？超好食啊！全部都係汁。哇！咁而家幾月？而家3月啲洋葱咁靚啊！好甜啊！真係好甜喎！呢啲又唔會係外地運嚟嘅，你係廣州洋葱。係啊，先產到咁啊！最邊度啊？楊土公園啊，車陂嗰邊好似係。都唔使去第度啊，楊土。係啊。本地都好靚㗎。唔係好靚，呢個最靚就喺廣州，可能係。我覺得係啊。楊土啊，不係本地，所以又平又靚。有時啊，去啊嗰啲咩嘢啊嗰邊。肇慶、黃埔古港1蚊一斤啊，有時當地嗰啲人攞出嚟嗰啲真係。嗱，我哋係食飽飽啦。今日我哋呢個餐廳叫漁家樂啊。咁咧原來都有免費停車嘅喎嚇，不過呢個唔重要嘅。加工各方面都幾企理做得嚇，幾好唔錯。咁我認為咧嚟到呢度有3間咧就坐喺呢種河邊啦，河涌邊唔錯嘅。一個就係我哋上次食過㗎啦，叫肥嬌，好似係就喺我左手邊嘅。另外一個就係啱先我哋去嘅漁家樂啦。咁再嚟咧就係前邊嘅叫蛋家妹，咁啊名氣最響就係蛋家妹嘅，我哋未去過。接落嚟呢個環節雨勢就越嚟越大啦，我哋翻過去市場嗰度輕輕行一行，咁就要翻廣州㗎啦。哇！嗱，而家呢個鐘數咧差唔多2點啦喎。海鮮交易市場呢度仲係咁多人喎，幾錢隻話？9蚊一隻哦，呢啲係大啲嘅。呢度咧正式咧就叫做海鮮交易市場啦，就係呢度啦。我記得係上次食過呢個刀貝，呢個唔錯嘅嚇。喺咁多貝類之中咧，就係呢個同花甲嘅嘢，其他我都麻麻。哇！真係多人喎，佢哋難道呢個鐘數仲過嚟買嘢去加工？大佬2點㗎咯喎，真係難以理解啊嚇！咁咧亦都唔排除佢哋買翻廣州慢慢食嘅。咁啊再嚟呢一檔咧就開咗好多年㗎啦。嗰陣好似我哋啱結婚嚟過呢度一次，都已經有呢一檔㗎咯，100蚊5隻多高，係嘛？5隻即係20蚊一隻。20蚊隻。10蚊啊2隻。嗱，仲有3點蟹啦，包公海花蟹啦，呢個係藍蟹啦，即係叫做係啊。熱鬧，不過最熱鬧就係面頭呢幾檔㗎啦，好多嘢咧你都可以喺度揀到嘅。咁有觀眾就會話：究竟呢度同啱先我哋去買水產嗰度有咩唔同咧？呢度高端啲，你可以買到龍蝦，甚至乎咧櫻花蝦你都買得到。冇錯，呢度多啲靚嘅。如果咧正常狀態下
揸車停車場咧就喺外邊呢度入嚟嘅，呢度幾貴幾靚都有啊！而且咧你仲可以望住咁靚嘅風景，只要唔落雨就得㗎啦。咁啊夏天嘅時候辛苦啲咯，仲有呢個人面咁大隻生蠔，唔知幾錢？啱先我哋嗰啲都有咁大隻。係差唔多嘅。嗱，譬如話呢個咁啊，80蚊一份 OK 喎。份係幾多啊？一份咪你見到咁多隻啦，12隻咯，80蚊一份，圍到6蚊到咯。同佢哋貴過啱先啲咁多啦，啊貴啲啲咁多啦，大隻啊，係嘛？係薄薄啲。啊，嗰啲又好厚。係，哇！嗰啲都係80蚊。嗱，好多人咧遊客啊，佢哋嚟到咧都係嚟呢度買水果嘅。咁你話靚唔靚都靚，咁啊價錢自然就肯定係貴啲嘅。但係如果好似識咧，就去我哋啱先嗰度買，咁咧其實都係嗰啲貨。大佬你冇理由嚟到呢度啊買唔係當地產嘅貨噶嘛，係嘛？當地產嘅貨一定係嚟呢度。要買最當地嘅貨咧，啱先嗰度價錢又平，選擇又多。哦，仲有釋迦果，嗰隻蓮霧果，隻番鬼荔枝。咁咧，通常以往疫情嗰3年咧，我哋都有經過呢度嘅。嗰陣經過呢度咧，都係為咗去洗手間嘅啫。啊，當時咧都係掂行掂過，呢啲鋪頭都有開，唔係冇開，但係同今日比就真係今非昔比啦。而家咧就變咗非常之咁多遊客啦，係嘛？好啦，咁我哋都玩夠食夠，亦是時候回廣州。哇，咁順嘅呢一句嚇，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拜拜。